大家好啊，又嚟到 Misfit on the Rocks， 我係 Andrew。喺今日拍攝呢一條片嘅時候呢，香港呢就正喺度抵抗緊第5波疫情啊。雖然髮型屋喺琴日就可以開返啦，咁但係呢，我就未嚟得切剪頭髮同大家見面，咁所以呢，今次呢就會以聲音導航同大家一齊調下酒，同喺屋企抗疫嘅大家打氣。雖然我知道藥房嘅藥物啊賣到斷晒市啊，今日咧我就教大家喺屋企自己調配抗生素。雖然咧抗生素咧我哋都知道咧係用嚟防止細菌感染嘅，對於抗擊病毒咧係毫無作用嘅。但係咧今日呢一杯抗生素咧就可以咧令到你感受到甜蜜，放鬆心情。我講嘅就係 Penicillin， 冇錯啊！呢杯咧 cocktail 咧正咧就係用咗抗生素 Penicillin 去命名嘅。之前咧同大家介紹過唔少經典嘅雞尾酒啦，今次咧我就為大家介紹呢一杯比較年輕嘅 cocktail。呢杯 Penicillin 咧係由美國調酒師 Sam Ross 喺2005年嘅時候發明嘅。咁呢杯 cocktail 咧就演變自佢同事發明嘅 Gold Rush， 而 Gold Rush 咧就正係冷卻版嘅 Hot Toddy。咁關於 Hot Toddy 咧，我自己亦都製作一個新年版本，大家可以喺睇完呢條片之後 click 入去睇下啦。咁啊，講翻呢杯 Penicillin 先啦，佢就用咗蘇格蘭嘅威士忌作為佢嘅基酒，而 Penicillin 咧係蘇格蘭發明嘅，咁所以咧佢亦都用翻 Penicillin 去命名呢一杯 cocktail 啦。喺整之前咧，我哋有少少準備功夫嘅。首先咧就要準備生薑片啦、新鮮檸檬汁同埋1:1嘅蜜糖糖漿。我哋要準備蜜糖糖漿咧，係要避免蜜糖太過結而影響到雞尾酒嘅混合。而威士忌方面咧，我就採用咗 Johnny Walker 呢一款咁著名嘅 Blended Scotch Whisky 調和威士忌。而喺 Islay Whisky 方面咧，我就採用咗 Lafroy 呢隻牌子咧，就係我自己個人最中意嘅。咁咧就可以令到成杯飲品咧就添加一個獨有嘅層次。咁我哋準備好材料之後咧，就可以開始整呢杯 cocktail 噶啦。首先我哋將生薑進行壓榨，提取嗰啲薑汁。喺呢個 moment 咧，我哋就要用力咁向下壓，先能夠充分將啲薑汁壓榨出嚟。然後我哋咧就可以加入蜜糖糖漿，之後咧就可以加入調和威士忌。有啲朋友可能會想成杯 cocktail 都充斥泥煤味嘅威士忌，即係充斥住 Islay Whisky 嘅味道。咁所以咧就可能會喺呢個時候啦，加入呢啲嘅 Islay Whisky 去加入去一齊攪拌嘅。咁但係咧我自己個人咧就比較中意飲到佢嘅層次啦，所以去到最後我先至加入呢一隻 Islay Whisky 嘅。之後咧我哋就會加冰，然之後咧就可以出盡奇招，盡情咁搖晃噶啦。然後我哋就攞出冰凍嘅古典杯啦，進行雙重嘅過濾，避免生薑嘅渣子咧係進入咗一杯飲品，從而影響到佢口感嘅。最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喺表面加翻我頭先提到嘅 Islay Whisky， 等個味道更加突出。好啦，搞掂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可以試下飲啦。第一啖呢就會有好強烈嘅泥煤味啦，就因為我哋加咗 Islay Whisky 喺面頭，慢慢一路飲落去呢，檸檬同埋蜂蜜就完美混合，咁個味道呢就更加圓滿嘅。至於呢，有啲人話可能有藥水口感，咁大家可以試下自己喺屋企整完之後，下邊留言話俾我知有冇藥水味啦。今日嘅介紹就去到呢度啦，中意呢一杯 cocktail 嘅就記得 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哋。我哋日後呢仲會介紹更加多唔同嘅 cocktail 噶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